近排咧豉雞煲好火啊，咁咧我好想去排隊食，但係而家好多人啊，費事去湊熱鬧啦。咁咧我買咗豆包啊，豆包咧就教我咧點樣去買呢啲咁嘅材料。咁咧雞，我老公有好介紹，而家我哋先去市場買啲材料先。今晚我哋復刻一個莫氏雞煲自家版。靚騸雞打邊爐嘅皮骨啊！老爺飯還是需要老爺安排。但要少少騸雞啊！係打邊爐啊！平時食開啲騸雞咯，脆肉脆皮嗰啲咯。我過嚟攞啊！老細，幫我第二攞號沙西牛肉，卜卜貝，跟住攞5份地牛，幫我準備好啲醬料，8個人出嚟食飯。你有寶啊叫雞。生哥嚴選雞蛋。你改噶嘛？黐線啊！雞爪，第一站行邊度啊，生哥？來到糧油店，先買點靈魂藥材配料。執齊啊，唔使煩。係啊，一檔可以執齊晒噶啦。阿老闆娘話咧，唔使問我都知道我要買乜嘢。五指毛圖都有啦，應該。有啊，齊啊，齊晒。都有。乾淨啊！OK。我睇知呢啲。挑選蔬菜中。幫我攞呢個幾多啊？唔該。嚇死我！我以為阿姨飲定，原來係冰袖嚟嘅，手袖嚟嘅呢個。我搞掂㗎啦。生哥的肌肉女神還幫忙擊鼓切片。第一次過嚟，自己炒佢。呢個係我哋嘅老闆娘，係啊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啖啖肉嘅冇骨嘅，小朋友們家好中意，同埋我啲雞肉肉得好靚。嚟自老爺的嚴選，嚟自生哥嚴選雞檔。買嘢食肯定要相信啲老嘢啦，因為老嘢嘅年資喺度啊嘛，年紀喺度啊嘛。你個女未出世已經食呢檔嘅雞啊！街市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就買完啦，跟住落嚟嘅所有嘢就交俾我哋嘅小象超市搞掂啦。好勤力啊！呢個女人去到邊做到邊。人咧一定要識選擇性做嘢，如果你次次咁做嘢咧，咁乜嘢都係你做噶啦，知唔知啊大家？哦。就諗乜？豆包已經成為我哋嘅生活管家啦，無論係小朋友嘅作業啦，同埋我哋屋企裝修啊，一啲科普類嘅東西，基本上交俾豆包沒有甩拖嘅。還在工作。私火我係睇到啦。自動我睇到咗。一般濕碎嘅嘢啦，蔬菜、配料或者水果咧，我哋都可以揾小象超市，又方便又簡單。超市咧方便咗我哋啲年輕懶人咧，佢可以幫我哋已經切好晒啲粒粒嘢啦。我老公最中意咧就係生薑，哇指定豉油，同埋佢老公一定要呢個豉油，係啊。今晚咧一共有2個湯，第一個係濕毒食啲垃圾嘢嘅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去毒雞煲，好正，呢個雞煲真係好正。廣東人嘅火鍋離不開魚皮角，同埋廚師牌腸仔，單獨先煲個10分鐘先。開煲。太型啦，老公你。誰能抗拒一個穿黑色衣服的男廚啊？唔係呢個升級版。你應該今日着一件中袖襯衫出嚟啊嘛。緊身衫啊！而家就開始放雞骨落去啦。呢個湯升級版。正啊！一個蛋盤啊呢個。喂，等唔切啦，好肚餓。嚟一個沙溪卜卜貝先，有一肥牛，一睇就好食啦。要揾人訂嘅呢啲，呢個新哥啲私伙啊，呢個係。即係咁樣咧，就可以食噶啦，啱啱好。大家好似知道個雞煲要開咁樣，都揀定呢個時間。煲湯都要燒。呢個係新哥嚴選嘅無骨雞。今次呢個老嘢飯咧，交俾我哋權威嘅鋼琴家，果然係冇錯嘅，非常之出色，完成呢個任務。燜到已經好香啦個湯。好正，呢個湯咪入我哋個火鍋底料之中一項。哇！真正喎真係。咁呢個係鄭氏秘方啊，絕不外傳啊。係啊。新哥喺呢個莫氏雞煲嘅底料入邊咧，就加咗啲菌菇啊，更加嘅鮮。呢個湯翻煲咗2次，都好好飲，每人人均3碗以上。呢個下不得了真係。點啊？睇個睇法吧。而家一身正氣啊！濕氣就晒啦，死人嗰個反晒落去啦。既然濕氣走咗，就飲啲開心嘅啦。最後媽咪都食完拜山飯過嚟同我哋會合，我哋仲傾咗好耐偈啊！大家傾下傾到11點鐘先散場，又係開心嘅晚上。本車有毛啊！
馬騮作室啦，作室喺度。翻到屋企乜都唔好講，直奔廁所。今日嘅 vlog 到呢度啦，拜拜！大家都可以試下，真係真心唔錯。